今日放咗之後就去 Burger King 食個蟹堡，同埋飲下佢哋嘅呢個特色飲料，係一個海綿寶寶嘅新產品。咁咧呢個篤呢個時候咧就唔好咁樣篤，因為佢會爆出嚟嘅。Oh no！咁就災難已經發生啦。評價下呢一個嘅飲料啦，個泡沫甜甜地啦，菠蘿汁就中規中矩清爽嘅。蟹堡啊，到呢個蟹堡環節，海綿寶寶蟹堡，當然唔係海綿寶寶整嘅，咁你試下啦。結果就係中規中矩，冇乜特別啊，唔建議大家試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呢個 The Causeway Mall 咧，去食呢個佢嘅 Mr. Yummy 啊，一間平價嘅韓國菜。揾下喺邊先，唔知佢擺喺邊。第一貼你個摩有啊！好，揾到啦，呢一度 Mr. Yummy。睇翻呢間餐館本身都係比較簡單嘅一個裝修啦，牆上有啲 K-pop 照片啦，跟住有啲唔同嘅韓國嘅一啲照片啦，跟住餐廳入邊嘅裝修都係偏咗一個嘅復古一啲嘅，跟住我哋玩塊嘢食嚟到咯喎，係啦，咁啊叫咗呢個嘅泡菜豬肉套餐，包括小菜啦、飯啦。跟住個小菜呢個蘿蔔絲係酸酸地嘅，幾開胃下，不過有啲偏酸。跟住咧呢個咁嘅醬豆腐啦，個味道係非常之濃嘅，係成日擔俾一定要送飯嗰啲。連續送咗2啖飯，跟住咧試我哋嘅重頭戲泡菜豬肉啊，仲有啲豆腐一邊嘅。揀塊肉片嚟試下先，我嘅碎肉啊，肉片如何咧？肉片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好，我哋揾塊原食啊，咁就每粒飯都扒晒嘅最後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。我哋不要浪費食物啊！好，食完 lunch 歸家了啊！但係歸家之前咧，我會去下一段影片嘅，就係放另一條片嘅，跟住咧就返屋企做作業，跟住就夜晚仲有堂要上，想特登影下呢個 Wish You Were Here 50週年。哇！咁快嚟到17號啦喎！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而家正就係飄緊雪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去 Jollibee 啊，試下佢哋應該係算係新出嘅呢個韓式炸雞。我哋到 Jollibee 啦，準備食呢一個嘅韓式炸雞。Korean BBQ。Okay, I think so. Okay, thank you. 17, thank you. 我哋一嚟試下呢個韓式炸雞，菲律賓韓式炸雞。好，我哋試下佢嘅醬先，酸酸甜甜嘅個醬，辣地咁樣，但係就唔係好辣。好，嚟試下佢個雞本身啦。個醬同埋個肉夾係我覺得 OK 嘅，你話係咪好食得時？我覺得還好，但係中意食酸甜辣口味嘅朋友可以嘗試下。食炸雞其中一個重點嘅係皮咧，個皮咧，即使佢有醬汁過樣，都係脆脆地嘅 OK 嘅皮。呢個菠蘿飲料單點要4蚊，跟餐係1蚊嘅，比起 Burger King 嗰個清爽啲啦，唔同嘅風格係。
各位觀眾去交飲管啦，我哋有救啦！嚟緊下個禮拜四，大家可以期待下新一期嘅 Weekly Vlog。仲有下個禮拜日應該可以出到呢一個探索多倫多商場嘅第一集，大家敬請期待。